就韓國個我嗰個咯，如果識用大聲。如果係我上面嗰頭開唔到咩咯？唔係嗰度冇。
sweating. Muy saucy, sweating.可以再褪㗎嘛？點解仲未有嘅？有排啊，講咗20分鐘。係啊，呢件事食飯仲耐。20分鐘啊，我食嘢。係喎，佢重新咬嘅。咦，有一條同一聲啦，唔係啊，即刻走開啊！佢會。可以寫到你嘅。